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基金經理贏資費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今日影片分析嘅內容啊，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買賣建議嘅。今日啦係2026年1月17號啊，星期六。咁首先啊，我哋就係話上證指數啊有一啲嘅回吐嘅，畢竟啊佢都連續啊升咗成陽燭啊 N 咁多支陽燭咧，升咗成個月啦，所以啊有所回吐啊，即係合情合理嘅事嚟嘅。但係啊回吐啊係咪代表啊 A 股牛市完結咧？我當然啊就唔係咁睇啦。因為啊，之前啊，我提到啊，過往支撐啊 A 股嘅牛市最主要嘅底層嘅邏輯啊，係而家有真金白銀嘅匯率升值所帶動，而且亦都有過往歷史嘅經驗參考，所以我對於 A 股嘅牛市啊，係仍然係相當之有信心嘅。咁而且啊，我哋啊今日嘅影片啊，就終於會同大家分析一啲咧 A 股嘅特色嘅股票啊。嗱，你唔好睇上證指數回調咧，就以為咧所有嘅股票都會跟住個 index 咧係散晒。其實大家對於 A 股要有一個好緊要基礎嘅邏輯，就係就算佢昔日嘅大熊市或者熊市啊，唔理佢牛熊都好咧，佢咩市況佢都會有啲特色嘅股票咧向上升嘅，遠遠跑贏大盤，每一年都有嘅。咁講緊近排都有啲股票係咁樣嘅情況啦。講緊已經升過一段嘅基礎之上一日再爆張式向上升20%，所以成個行情已經係啟動咗噶啦。咁而家我哋今日亦都會分析兩隻嘅股票嘅彈核嘅 A 股嘅之中嘅中概科技股。分別就係 A 股嘅美艾科技688-376，同埋而家喺香港 H 股咧係上市咗一段時間嘅天樂先進，佢嘅A 股嘅曲咧就係688234。咁如果你想喺2026年繼續靈活賺錢總之邊個市場好就做邊度跟隨資金嘅流向繼續贏錢博弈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參加我哋最新嘅純 A 股投資講座機械樂園 A 股投資嘅 seminar。咁當中會有咁多真正嘅 A 股嘅主題特色賽道嘅答案去同大家參考喺個 seminar 裏邊同大家講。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 A 股呢一次咧 N 年難得一見嘅牛市主題股好，咁我哋講完阿爺咧，咁梗係講翻個仔啦。我哋亦都要盡下義務咁樣咧，係講下恒生指數嘅。嗱，我亦都講到好白嘅。如果唔係因為去爭取YouTube 流量演算化嘅關係我真係唔係好想講恒指啊。嗱，我覺得恒指就係夾雜咗喺中美匯率之間好似拉扯式嘅角力啦。而且咧，佢嘅主題性咧又唔夠 A 股，更加唔夠美股咁高啦。即係簡稱廣度、深度、成交量都唔夠 A 股同埋美股，咁形成咗一種講得好好嘅一種高不成低不就嘅一個感覺。升咧overall 我都睇佢升嘅，我冇理由兩大市場係牛市，我睇佢熊市噶嘛，呢個係咪？咁但係佢嗰種指數嘅討厭性咧，我相信有機會係繼續嘅。咁至於跌咧，又會咁樣 solid 地覺得佢唔會沽得落去邊度。咁邏輯咧，大家都應該好知道係點解噶啦。OK。好咁變相就連炒大波幅嘅特性都冇埋，自然就更加少資金就願意喺港股呢個 sector 堅係炒作啦。所以我總結就係話2026年大家要揾大錢嘅，我講到好白噶啦，呢個起碼呢一個 moment 咧，港股唔係你最主力嘅一個戰場嚟嘅。而事實上我哋會員嘅 channel 喺上年12月就一早超前部署一個好特別嘅 sector。一個月嘅時間我哋一啲精選嘅股票最高咧升咗成差唔多40%。嗱，嗰啲先係穩銀噶嘛，真正地係咪？咁當然啦，為咗保障收費會員嘅利益嗰啲股票就唔會喺即係公開場合嗰度去公開啦。咁如果有興趣大家知道咁多含金量高嘅股票分析嘅內容嘅朋友咧，歡迎參加我哋嘅會員收費頻道進步投資派。好，咁我哋咧又去到美股嗰邊啦。Index 咧就好明顯係橫盤噶啦。咁其實我哋亦都係一早喺上年嘅11月同埋12月已經有提醒過大家咧，大盤橫行嘅情況噶啦，可能就會維持多個 season 呢個咁然後先係有一個消化咗成個橫盤啦。咁當然納指始終我都會覺得咧，消化完之後咧冇理由睇佢向跌噶嘛，呢個就算佢跌一陣都好始終永續或者半永續咧都睇佢向上嘅。OK。咁所以揀中一啲嘅賽道或者喺回吐時勇敢吸納咧，有時都係一個美股嘅一個基礎嚟嘅。咁當然啦，我哋都去 review 下一啲嘅大盤股啦，例如英偉達。OK，咁我哋開下英偉達嘅圖先。英偉達咧，其實同好多嘅主題嘅熱門嘅標的物都係一樣嘅。佢喺前邊嗰度沽落嚟之後咧，就形成咗橫盤整向嘅情況。我哋一直啱分析嘅博通亦都係咁樣。咁我都相信佢個橫盤咧亦都可能會維持一段嘅時間。喺呢段時間裏邊其實基本面嗰度幾好都好咧，都同佢技術面嘅走勢冇乜特別嘅關係嘅。咁我覺得除咗喺正股以外如果有啲嘅時機亦都係識做期權嗰啲人咧，亦都可以試下係用期權嘅策略咧擺落去英偉達嗰度。
我相信啊，如果係我嘅學生嘅話，都好知道咧，英偉達最佳嘅而家期權策略或者係一個複合期權嘅策略究竟係啲乜嘢㗎啦。好，咁我哋啊就亦都去翻 Tesla 啦，對佢公平都同佢講下啦。OK，咁啊之前有集啦，我哋提過啊，Tesla 咧有少少兜底咁樣啦，但係啊我哋都會有話呢一個兜底呢個動能咧都唔會太強嘅，有機會咧都係兜少少，然後磨下即係磨下時間啊咁樣。咁呢幾日咧彈咗少少咧，又真係橫橫地喺度磨㗎喎。睇法啊，同大盤啊，同英偉達都一樣啊，都係咧橫盤待突破嘅格局。咁啊，衝過啲重磅股，你都可以見到啊，由此證明啊，指數嘅橫盤咧，同好多嘅主力嘅大股嘅橫盤咧，都係一致嘅。大家已經係分唔到咧互為因果，邊個係因，邊個係果，似乎因果咧，大家都埋一截㗎啦呢個。咁啊，但係雖然係咁樣啫，個美股呢個真正嘅內勢係咪咁差咧？好明顯咧，識睇美股嘅人咧就唔會咁樣答嘅，好明顯係唔係咁樣嘅。你就係執着於個 Mega Seven 一兩個月唔升咧，你就話個美股差咧，就未免對個美股嘅深度咧就太過睇少啦。你細心啲睇咧，佢係一個啊，而家好明顯嘅，自從1月啊，而家係有少少翻山復甦嘅跡象，旺翻嘅跡象咧，係一個炒股唔炒市嘅狀態嚟㗎，係非常之明顯嘅。就算你 Mega Cap 嘅股票啊，好似 TSM 啊，佢都破咗頂啦，你都唔可以老屈 Mega Seven 全部都弱㗎，係咪嚇？咁啊，何況係一啲係所謂特色嘅板塊係咪？朱 Sir 都提過㗎啦。無論喺 Seminar 或者好多場合裏邊我都提過，今年美股咧就係一個出名化妝品牌嘅一句金句咧 ，Less is more。你要專注嗰個特色嘅 sector 去做嘅，做到嘅話咧，成功嘅話，你嘅回報會非常之高。當然啦，vice versa 啦，OK。如果做錯咗 sector 嘅話，好啦，咁我哋講緊一啲特色嘅賽道，而亦都對我公平啊，朱 Sir 喺特別喺學校裏邊都提過晒噶啦，所有學生都知噶啦，收益非常非常豐厚噶啦，已經。第一隻啊，好明顯就係 ABAB 啦，係咪？星期五啊，曾經由跌咗45入一半之前。然後而家爬翻晒上去，當由底部45就嚟升1倍，係嘛？幾犀利！咁另外有一隻我哋學校內部就叫卡樂 B 啦，呢個 OK。咁其實咧就 RKLB 呢個 OK。我哋學校成日對呢啲股份咧都有啲稱呼嘅。咁呢個 RKLB 卡樂 B 咧太空股啦，打開個圖就爆到上太空。咁呢兩個股票嘅表現已經足以證明朱 Sir 一早之前咧宣傳嘅講座主題特色板塊咧。係相對嚟講係絕對係有前瞻性嘅。就算你未嚟西面下呢個，你見到我哋嘅預測已經啱咗啦。咁所以我哋喺即將搞緊嘅呢個係4大夢幻賽道嘅 Seminar 裏邊咧，我哋喺呢個4個賽道裏邊咧，其中一個好深入探討，我相信喺香港冇乜人夠我研究得咁深入嘅 sector 咧，就係太空嘅板塊同埋具身智能OK 都屬於AI 機械一部分。咁所以喺美股嗰邊如果大家係認同我 Less is more 同埋要專注特色賽道嘅話咧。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一個4大夢幻賽道嘅 Seminar 啦！點擊下邊嘅連結報名，費用都係全面嘅。好，咁我哋最後就先深度分析下兩隻 A 股先，就我哋片頭應承咗大家分析嘅美艾股份688-376。咁頭埋一陣間再分析埋天樂先進。好啦，咁你688-376個圖幾靚，你見到係嘛？咁因此亦都證實咗咧 A 股咧嗰個特色盤嘅嗰個強勢嘅嗰個嘅情況嘅。OK。好啦，咁我哋就係話啦，喺呢一個股份裏邊究竟係有啲咩特色㗎，或者佢做咩㗎咁樣？咁好簡單啫，佢好明顯咧，又係具身智能嘅即係機人咧嗰個嘅係所謂一啲嘅 sector 裏邊嘅零件嘅嘅供應嘅或者設備嘅龍頭啦。OK，即係俗稱賣橙人，即係同英偉達差唔多嘅。佢做類似嘅生意咧，就係國內咧呢個潔淨室嘅設備嘅龍頭。主要產品咧有一個叫 FFU 嘅物體就叫做咧風機過濾單元同埋各種嘅過濾器。咁呢個係一個乜嘢嘅 concept 咧？呢個大家要知道喺半導體芯片嘅製造裏邊咧，對於環境嘅要求咧係極為苛刻嘅。簡稱咧一粒塵咧就 KO 晒你所有事㗎啦。OK， 係非常之嚴峻嘅，唔係同你講笑嘅。咁所以晶片廠就必須建造等級非常高嘅潔淨室。而美艾科技咧就係提供製造同埋維護呢一啲潔淨室核心設備嘅供應商啦。嗱，佢最大嘅客戶咧係邊個咧？好明顯係中國最大芯片股中芯國際啦。合作關係都超過咗係20年噶啦。咁隨住中國半導體國產替代嘅浪潮必須要進行啦。各大中資嘅原晶廠房咧就瘋狂咁擴產。咁對於美艾科技呢一種嘅服務咧就自然係水漲船高啦。
咁啊，可以睇得出啦，美艾科技啊喺之前嘅業績係顯示啊，其實個業績個增長仍然咧非常之 solid 嘅呢個，就好似一個比較成熟嘅績優股咁樣。咁我哋當然啦，睇翻佢過往嘅增長可能未必話去到太過高，咁但係呢啲係過去式啊嘛。我哋講緊喺隨住嗰個大嘅國產嘅替代環境嘅情況之下咧，咁相信啊佢嗰個增長啊係會係提速嘅。同埋令人哋更加開心就係咧，其實你識佢嘅話，你就知道佢有第二個成長引擎嘅喎。呢個成長引擎咧，對於中國嘅即係 AI 嘅發展嚟講都係好緊要嘅，就係液冷伺服器啦。OK 咁美艾科技憑住喺溫控同埋流體領域嘅技術嘅累積咧，切入去呢一個南海嘅市場咧，一切入去啫，就已經係營收好快地同比增長90%啦。咁所以總結一下，佢嗰個優勢就係業績穩定啦，估值相對仍然係合理啦，亦都係半導體國產風潮嘅受惠者，亦都有第二戰線係可以做到，即係亦都所謂液冷嘅技術。咁所以個股份咧就雖然衝咗好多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係識交易 A 股嗰啲人咧，都可以睇下一啲長短倉交易嗰啲方式係點樣嘅。OK 如果熟悉 A 股嘅人都知道係大概點樣做噶啦。好，咁然後去到天樂先進啦。嗱，咁天樂先進咧要提醒大家咧，香港 H 股都有噶，不過咧我哋為咗統一係講 A 股咧，咁我哋尊重翻就打翻佢個 number 688234。嗱咁呢個股票咧就其實就係等於一個美國公司，不過咧佢就係俾天樂先進呢啲咁樣嘅公司懟到美國嗰種破產就係 Wolfspeed 一隻狼WOLF 呢個 OK，咁佢而家已經係真係破產啦，就進入咗 OTC market 啦呢個。咁Wolfspeed 咧俾佢懟爆嘅嗰個業務咧就叫做咧碳化硅襯底，就叫做咁名好似好騎呢啦。咁但係你唔使理個讀音咯，可能普通話個讀音會比較順啲咧。呢個係咪？廣東話可能先係咁樣啦。咁呢個係所謂嘅碳化硅襯底咧，呢一個黑掹掹亮晶晶嘅一嚿咁嘅物體咧，其實就係未來能源革命同埋 AI 嘅算力嘅基石啊。相比傳統嘅硅材料咧，碳化硅個性能係更加強悍嘅，更加高壓啦，更加高頻啦，更加耐高溫啦，乜都係勁啲啦。總之呢個 OK。咁無論對於新能源汽車嘅電控嘅系統或者 AI 資料中心嘅電源咧，都離唔開佢嘅。而天樂先進咧，我都講過咯，佢可以憑佢自己實力，再加埋一啲中資嘅公司一齊圍毆 Wolfspeed 嘅呢個 OK 已經係成為咗領域嘅全球嘅龍頭啦，係咪？咁根據咧日本富士經濟嘅報告喺2024年天樂先進呢一個喺呢個導電型嘅碳化硅襯底嘅市場份額咧，已經衝到全世界第二噶啦。咁第一名係邊一間咧？就係美國 Wolfspeed。咁就隨住咧 Wolfspeed 俾人懟冧咗之後咧，咁應該好快就天樂先進其實可能 expect 而家已經係第一噶啦呢個 OK。咁我哋亦都成日話英偉達嘅存在咧，我哋唔知喎，亦都可能側面地咧係幫助咗係天樂先進嘅喎。點解我咁樣講啊？原來市場傳聞英偉達計劃喺2027年咧就將下一代嘅 AI 晶片嘅 Ruby 嘅 GPU 咧嘅先進封裝嘅中介層嘅材料咧，從硅轉換成碳化硅。因為點解要咁做有機會，因為 AI 芯片咧嗰個功耗咧太大啦，所以話導熱嘅性能比硅好上2-3倍嘅碳化硅嚟散熱嘅 OK。咁另外台積電亦都好明顯有部署相關嗰個技術噶啦。咁天樂先進係作為全球嘅少數可以提供12寸大尺寸嘅碳化硅襯底嘅廠商咧，咁亦都expect有唔少客戶已經打入咗英偉達嘅供應鏈，咁所以有呢個想像嘅空間亦都係相對比較大嘅。咁到最後啦，天樂先進咧喺最新一期嘅業績咧個增長都係相對強勁嘅。啱過咗佢再之前嘅2024年嘅財報咧，佢本身都已經營收增長41%，而由淨利潤咧就由虧轉盈咧嗰個幅度咧係增長一齊差唔多5倍嘅。咁如果再做到2025年呢個盈利嘅增長咧，應該都相對嚟講比較勁啦。無論過咗2025同埋2026咁所以呢兩個股份咧，我都覺得係喺個中線嘅角度雖然我哋而家見到圖升好多，你已經好似唔開胃咁樣啦，係咪但係我會覺得你肯放長雙眼去睇嘅，或者佢總有回調嘅時候啦，可能呢個係咪？咁亦都係有一個所謂留意個空間嘅。所以你可以見到我咁多個一啲係芯片或者機械人嗰啲類似咁嘅 sector 咧，我只係俾兩隻嘅田豐俾你去睇一睇，你發覺有幾多呢啲咁樣嘅靚嘅股票，個圖係幾靚咁所以呢兩隻都顯示咗可能暗啞底咧，好多 A 股亮麗嘅 sector 嘅走勢咧係好似佢哋咁樣嘅呢個 OK。咁所以點解我會舉行呢一個嘅機械樂園嘅 A 股嘅投資嘅講座，都籌備咗咁耐就係咁解啦。所以有興趣咧，亦都係可以考慮過嚟去報名嘅。咁最後啦我哋就話去到美股啦，咁我哋都講下咧係回咗係一段嘅Vigo 啦 ，OK 就係博通啦。
咁博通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話有太大嘅問題嘅，近排都係橫行啫，橫行個格局啊就同英偉達一模一樣嘅。佢主要嚟講，我覺得都係消化緊嘅估值啦，同埋如果只要等待佢多一兩期嘅業績，見到咧佢喺TPU 強勁嘅增長下，嗱我哋希望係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係令到佢喺嗰個係所謂 ASIC 芯片嘅部門係大幅地係增長嘅，再加佢傳統嘅業務咧。可能係因為而家 AI 嘅需求太大嘅關係咧，令到佢就算係傳統嘅業務都有一定嘅改善或者爆發嘅話，咁應該就可以令到個股價係可以消化完之後係回升嘅。咁所以長話短說啦，我哋對於博通咧嗰個嘅所謂嘅觀感咧，亦都係唔悲觀嘅，呢個 OK 吓。好，咁今日個影片亦都暫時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仔記得訂閱、讚好同埋留言支持啦。我係朱 Sir，下次再見。